見到嘛？哇啲肉，好。 Thank you。沙姜味比較濃，都係有啲似沙姜雞，但係佢係白切沙姜雞咯。你睇個面上面咧淋咗好多沙姜嘅。一個就係個雞嘅品種，佢養嘅時間夠唔夠長，係用穀物去養嘅雞自身嘅品種啊。第二個就係佢嘅熟成時間，即係佢烹飪嘅時間火候，呢兩個我比較看重嘅呢兩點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《盈投資家陣 Jason Channel》，主持人 Niki， 我係主持人 Chris。係啦，咁依家咧就同 Chris 啦，早上喺我哋一個海邊拍攝完啦，喺日月貝嗰度拍攝完，跟住咧就過嚟呢度。咁呢一間咧就係 Chris 啦，早期咧已經係同我哋嗰個毛哥咧過嚟食過，覺得性價比比較高啊，同埋出品嘅口味係正嘅，所以我哋就推薦一下俾大家。係啦，呢間都係我哋嘅我好 partner 啦，我哋嘅好同事、好朋友阿毛哥，我好兄弟。介紹嚟食呢間叫民間傳奇小食店。咁其實我早期睇翻阿毛哥佢哋嗰邊佢哋嘅頻道啦，即係阿 Micky 肥都有過嚟拍攝過嘅。咁點解我哋今日都上嚟拍攝翻？因為呢間，因為我同 Nicky 都算比較耐冇去拍呢種叫做白切雞系列啦。咁呢間都係食白切雞嘅。咁佢呢個白切雞咧，其實我覺得係比上次我哋去嗰間叫做龍都四季好食啲嘅，因為龍都四季咧佢個葱香味咧係個葱香味。係個油同埋個葱比較靚，但係隻雞咧個品種係爭啲嘅。咁呢間嘅雞咧，佢個我覺得係佢肉質喺同埋個口感咧，同埋佢個雞咧個品種係靚啲嘅，好食好多啊！真係咁我就係以前就食過，真係覺得一直好想我嚟試，因為可能時間關係，甚至乎我哋拍攝嘅原因啦，真係太耐冇嚟過呢邊啲周邊去拍攝啦。咁今日咁啱嚟到就粵貝周邊拍攝咧，我就話再嚟過嚟試下，回味翻之前嘅味道。咁呢個地方咧，位於我哋一個叫老香洲城區啦，喺鳳凰北呢邊呢個方向，呢條叫獅山路。呢條內路嚟嘅，跟住車流量都幾多，因為前方咧有我哋一個醫院喺呢度嘅。係啦，我哋珠海市嘅人民醫院啦。係啦，咁呢個地方就老城區就本地居民比較多啊。其實所以呢間嘢咧，其實就唔係咁容易揾到嘅，但係個味道真係非常之好。我哋入去點下餸先好嘛？咁其實呢間鋪咧就唔係好大咯，細細地，但係都幾整潔啦。跟住咧見到依家食飯時間啦，都有幾多人過嚟食飯。咁可以睇翻我哋啲同事咧，已經係坐喺度啦。咁我哋就餐牌喺呢度。攞個餐牌我哋。我哋應該就坐呢邊。好。坐呢度可以。係啦，我攞個餐牌。咁呢度咧，我哋啱啱就其實就已經點咗餸，同大家睇一睇我哋嘅餐牌，順便介紹下。其實佢一個菜品就唔係好多嘅。咁最經典啦，有我哋一個白切雞啦，我哋點咗有我哋嘅豬手啦。同埋我哋一個蓮藕、三絲，仲有我哋一個青紅椒炒乾油嘅。咁呢個乾油其實我係喺好耐，即係之前冇過嚟都食過，我覺得個乾油係味道係唔錯嘅。咁係啦，咁呢度雞就比較都雞都好食。蓮藕我都忘咗，我都唔記得咗咩味啦。豬手都唔記得咗。其實我都未聽過呢一種做法啊，白切蓮藕。跟住就菜品唔係好多，有雲南小瓜炒豬脷，跟住蒜蓉青菜又比較簡單啲嘅菜品咯。啱啱我哋呢個老闆都同我哋介紹話，都可以試一試佢嗰個叫做牛雜嘅，但係我哋就冇點係啦。佢叫做上碟牛雜，應該係嗰啲清水嘅，冇嗰啲調料嗰啲牛雜。呢度個口味咧就比較清淡少少，咁可能會相對比較適合我哋廣東同埋港澳地區嘅朋友去嚟試下味道。但係呢度白切雞咧，大家真係要嚟試下。OK， 我哋等一等上完菜，我哋同大家繼續去分享。OK， 鏡頭一轉就上菜啦。哇，香到！你睇下呢個份量，呢一個咧係半隻雞，咁我哋因為有6位同事一齊啦，跟住就半隻雞，佢話係2斤3，好似係話。係1斤就係60蚊，即係隻雞係去咗138，係啦，冇錯。係，咁可以睇下啲最色啦，即係佢份量係足夠喎。咁我哋呢一個係三絲嚟嘅，黃瓜啦，同埋土豆絲啦，同埋一啲午餐肉喺呢度。咁呢一個蓮藕睇起身好粉喎，係咪啊？呢一個咩白切蓮藕，蓮藕啊，係啊，白切蓮藕我都係好少聽，佢係淋咗啲豉油喺上邊啊。OK， 我哋就嗱一聲試起塊好嘛？試下味道。OK， 咁試下呢一個白雲豬手係咪？白切豬手，沙姜豬手。白切豬手。係啊。先。咁同我哋肇慶嘅，我哋肇慶咧又比較出名嘅叫做白雲豬手。白雲豬手。係佢係酸嘅。
哦，你哋嗰邊係酸嘅。係啊，酸嘅點啲辣椒啊。係啊，白雲豬手。佢呢度基本上咧都係上面滲咗啲係沙薑碎，所以都係沙薑味，跟住花生油。OK。唔錯，好食。好，點解嘛？我哋再試下隻雞。嗯。呢條係邊個位置啊？呢個雞咧係喺我哋嘅首選位第一位，因為我哋嘅餐牌加起身咧係冇幾樣餸嘅。你睇下，呢個位置，見到嘛？哇，啲肉，好 Thank you。好，我都揀哇，一夾個雞髀肉俾我啊！Thank you 喎。個。我 Thank you。阿周過嚟啊。哦，多謝。 OK，好。嗱，多謝。不過自己嚟嚇。好，多謝。咁多。好，我就試下嚿雞背嘅呢個位置。沙薑味好濃。沙薑味好濃係咪？嗯，係。沙薑味比較濃，都係有啲似沙薑雞，但係佢係白切沙薑雞咯。你睇個面上面咧淋咗好多沙薑嘅。跟住，其實我覺得佢嗰個油好香，佢嗰個花生油係靚油。嗯，但係我覺得有啲韌啊。嗯。因為同我肇慶啲白切雞又有啲唔同，我哋肇慶啲白切雞咧就好軟滑嘅。嗯，佢呢隻雞咧就滲少少血水出嚟嗰種，但係呢一種咧睇起身個狀態咧就係全熟嘅，即係冇乜血水啊！你睇下個骨髓係冇血水嘅，跟住咧就食起身個口感咧有少少韌。嗯，但係隻雞係有雞味嘅，因為啲雞嘅養嘅時間係比較長嘅。佢唔係啲嫩雞，有啲地方嘅白切雞咧係嫩雞，不過上次我哋食嗰個龍都四季咧係嫩雞嚟㗎，所以佢嘅雞肉咧就比較白身呢隻少少。係咩雞啊？扇雞啊，咁大隻？應該要問下老細先知啊。應該係扇雞。應該係扇雞嚟嘅。你又試下呢一個蓮藕啊！呢蓮藕真係好少見，白切蓮藕，加咗淋咗一片嗰啲豉油喺上邊。哇哦！呢一餐咧就同啲色水啊賣相我睇得出，佢稍為偏清淡少少，係啦。係比較清淡，跟住就有蓮藕嘅甜味啦，同埋一啲豉油鹹鹹地嘅，清淡嗰啲豉油唔會好鹹嘅。你話佢特別粉嘛？又唔係特別粉，因為啲絲唔係好多。嗯。因為我帶呢佢食過上次嗰間叫做蓮藕湯喺前山嗰邊咧，嗰間嘅蓮藕就非常之粉。呢個蓮藕就都唔錯，但係就相對冇嗰間好食。嗯。喺蓮藕方面咧，呢一種做法我真係好少見，有一種白切蓮藕嘅做法。其實有啲地方咧中意整呢個白切蓮藕咧，會中間攞啲綠豆係啦，跟住去一齊去煮，咁嗰個就個味嗰個體驗咁係唔一樣㗎。呢個炒三絲酸酸地嘅喎，酸㗎。係啊，係咩味咧？你試唔知佢係咩嚟啊？我試唔出，就係酸酸地，有少少帶酸味嘅，加咗又唔似啲醋嘅味道。好，我先試下呢個乾油先。個乾油係香蕉炒嘅，喺辣椒度辣唔辣？應該係甜椒嚟嘅。啲甜椒嚟㗎，就唔係唔辣嘅，有少少辣味，少少。食唔出呢個味道好，有呢啲唔係好理解哦。呢個比較家常味。係。峰哥，你試一下這個青菜。啲乾油好香。對，酸酸的，挺奇妙的。但係好脆，係很爽口。係啊，叫三絲。好，我哋試下個好爽口撈河粉。跟住呢度有啲辣椒醬喎，Chris。嗰個係潮式辣椒醬嚟，應該係咪番茄醬啊？辣椒醬。試下咯，試下知道啦，係咪啊？加咗咩啊？你覺得它加裡面炒了什麼？加咗醋啊。醋嗎？是醋的味道嗎？它酸酸的，放了白醋有點像。我吃不出來，但是我吃出來它有點點酸酸的。呢個撈河粉就即係好正常嘅嗰種撈河粉嘅味道，好正常嘅撈河粉味道，冇特別乜嘢，但係我覺得香油爭咗少少。嗯，係。少咗啲香油味係嘛？係。撈粉咧，反而呢個撈粉做得比較出色嘅話咧，
好多港澳街坊啦都有去過益健嗰度飲茶。咁益健嗰度嗰個撈粉咧係真係正喎。新益健就係嗰益健啦，新喺摩爾廣場2樓嗰個益健，新益健。 3樓。係啊，喺嗰個位置咧，就係、我覺得嗰個撈粉咧做得比較出色。咁我每次因為我住嗰頭啊嘛，咁我每次過去嗰度飲茶咧，我都會點嗰個撈粉。同樣份量都好大，但係佢冇幫我哋撈好晒嘅，自己喺度拌咯。但係佢嘅一個從佢一個河粉嘅用料啦，同埋啲香油啊，同埋佢加嗰啲豉油，我覺得比較啱我嘅口味。其實新益健我都覺得新益健整體嘅菜式係唔錯嘅，係啊，個環境又夠靚，即係佢比下班新益健嗰邊呢個環境靚好多。跟住我覺得3樓都係唔錯，佢嗰個3樓嘅位置咧，一個大屏即係幾百張台擺埋一齊咧，我覺得係好特別嘅，好震撼嗰種。以前人多嘅時候，我覺得哇，以前嗰個新益健樓下嗰個停車場咧係揾位都好難，但係而家就方便咗好多。而家我覺得人相對少咗，係因出品都為係冇改變。即係點講咧？咁除咗我哋呢一個益健飲茶之外咧，佢樓上仲有一個點都得啊！再行翻過少少又有新海利喎，所以嗰個選擇性係多咗嘅。所以就分散咗啲人流啦，包括我哋依家珠海嘅狀態都係啦，比較多咗一啲商場啊，咁越嚟越多個商場，但係都係位於我哋嘅中心位置，南平華發商都啦、富華里、環宇城呢啲較為中心嘅位置，人流會多啲嘅。咁再往翻我哋一個金灣航空新城嗰個華發商都啦，同埋一個十字門華發商都啊，咁反而嗰個人流咧係冇咁多嘅。係啦，我哋再我試下你呢個。你試下呢個啊？好。它這個應該是加了梅子。呢個三哦，梅絲，子啊，對，呢個三絲係黃瓜、有啲青瓜，跟住有係少少呢個嗰啲午餐肉，就好爽口咯。好食。仲有一個我睇下先，好似有一個蘿蔔嚟嘅，沒有啊，土豆啊，豬仔土豆啊，幾好啊，係啊，佢擺咗少少醋落去炒，有少少酸酸地嘅嗰種感覺。嗯，整體比我哋食嗰個咩豬扒飯啊，或者咩大東家啊嗰啲要出品要好好多。好多，但係我就係覺得呢個雞咧都係較為老身咗少少，即係我自己可能牙口不是很好。係老身啲嘅，但係啲雞肉係我覺得係香嘅。嗯，啲雞肉係我覺得係唔錯，真係啲雞肉。係雞肉係唔錯嘅，就係老身啲咯，就唔係話可能香港澳門啲白切雞咧就冇咁熟啊，整得咁熟啊，因為佢個雞大啊嘛。不過佢呢個即係點講咧？我食雞都係其實睇兩樣嘢，第一個就係佢雞嘅品種，佢養嘅時間夠唔夠長，係用咩穀物去養嘅雞自身嘅品種啊。第二個就係佢嘅熟成時間，即係佢烹飪嘅時間火候，呢兩個我比較看重嘅呢兩點。咁我覺得係的確係 Vicky 講得好啱，就係佢個熟度咧，我覺得係偏熟咗少少。白切雞嚟講，喺骨頭咧係啱啱好係帶啲紅色，係紅血咧係最靚嘅時間度啦、火候啦。但係個雞嘅品種嚟講咧，係我覺得係唔錯嘅。係咁，大家到時就有即係話，如果係喺呢周邊啊，去日月貝玩啊，呢度過嚟日月貝過嚟都係大概5分鐘車程就可以到，都係好方便嘅。係啦，咁就到時得，因為但係佢呢個位置咧係獅山路一間個門店比較細，咁大家如果想去，如果難揾嘅話咧，可以問我同阿 Vicky 揾翻個位置。咁到時我哋發翻定位俾你哋。係啊，因為嗰個即係好似我哋去日月貝啦、朝陽市場啦、或者陽明市場啦，食嗰啲咧都係商場菜啊嘛。咁呢一啲咧就係比較，即係佢個名咧都好特別啦。民間傳奇係啦，民間傳奇。食厭咗商場菜啦，都可以過嚟試下呢啲小食店咯。大家就唔好太過在意佢環境啊，因為呢啲畢竟係呢啲，首先呢度係老城區，跟住啲老店嚟嘅，呢啲係呢間嘢應該都有一部分嘅歷史時間㗎啦。係啊，我睇得出。當然我哋冇具體去問過老細嘅時間，係啦。咁 OK，咁今集就介紹呢度咧，大家如果都係咁啱順路經過，可以嚟試下個味道㗎。OK，呢期到呢度結束啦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